腰底啦，傻鬼。今次我哋住嘅酒店谷丁君 Hotel 喺日本橋附近，幾靚，係咪有啲 feel 啊？佢呢度係要自助入住，所以係自己撳密碼。呢度唔係嗰啲酒店房嗰啲感覺，佢呢度其實好多系列嘅喎，一系列喺大阪呢度都有好多間。佢係似人哋嗰啲公寓啊 ，service apartment 啊，佢嘅格局都似日本人嘅屋企。咁出就小心啲。我哋住10樓，呢度就係條走廊啦。其實個 view 係好開揚。哇呼！入門口先，我哋睇下我哋今次間房啊，好靚啊，我覺得。另外呢邊有塊全新嘅請脫鞋。係啊，呢度係嗰啲日式嗰啲落塵區。呢度打開，噔噔噔噔，可以獨立擺下。然後就呢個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呢個真係勁乾濕分離。呢邊係獨立馬桶，你唔使再喺人哋沖涼嘅時候走入去。都好得意喎！佢哋啲馬桶咧上邊咧，即係你咁樣沖完廁咧都要洗手喎。冇錯。咁你唔使污糟咁樣行出嚟啊嘛。跟住就係廁所啦，我呢度洗機都係勁。然後咧洗手盆啦，跟住廁所就係標準日本嘅廁所啦。你咧就話你照企上浴缸，但我就企咗出嚟吊床，因為嗰個正方形咧係去水嘅。去水嘅。咁跟住就嚟到廚房啦，佢呢度都有道門，可以閂埋。拜拜。不過 by the way 要講一講呢盞燈。玄關呢盞燈其實人哋感應式㗎。原來咧係可以，呢個係長着啦、長色啦，跟住中間咧係自動咯。係，佢可以教咧你幾多分鐘去熄咯，即係如果冇人經過就。跟住我哋翻嚟呢個，我想話佢全個房咧都係用呢個長布，質感好好。入到嚟呢個廚房啦，咁都係一貫標準，想有一個油爐地方啦，咁通常都有一餐喺度自己煮啦。日本咧佢呢度又係有回收啦，佢唔使回收嘅，即係我哋都係照咁樣用完之後自己拎落樓下揼。跟住有呢個雪櫃啦，呢個雪櫃都其實都幾夠大，微波爐我都用咗嚟冰。然後下邊佢就有啲餐具，配備咗都幾齊全啦，鉸剪、刀同埋個批薯仔嗰個嗰啲批皮都有，跟住又有鑊同埋煲啦。福字牛咧，咁呢個300 gram，咁啊大概1200-1300 yen。然後咧呢個 BBQ 類咧，我唔知啱唔啱啊，但係佢應該呢個肉味最重，可能韌啲，可能一陣煮耐啲。少不免啊，梗係我仲見埋有呢個赤貝同埋呢個蝦咧，佢都係刺身級嘅。但係嗰陣我都諗住喺嗰個壽喜燒度煮一煮，即係整埋菜同埋呢個金菇啦。咁壽喜燒都有啲嘢，因為你唔食冬菇嘛，咁就買金菇。我仲因為想食個麵，所以額外會加個麵咯。咁啊，而家刷一刷啲包裝，應該先拔頭籌。咩牛先啊？呢啲牛先咯，頹牛先咯。吓？呢個係頹牛？其實冇乜邊個頹牛。楊生，同大家介紹翻，我哋呢度有一個小廚房。如果用和牛就應該一場就係嘅。
係呢隻味，Oh my god！喂，好乾淨真係。立食區喎，你嗰度我黐筋，喂，好好食喎，但可能你會覺得好鹹。加啲水啊！我試一試呢個先啦。戀愛嚟喎，鬼上嘅。立食壽喜燒，應該係幸福嘅感覺嚟嘅。應該真係好正，你試埋嗰個呢個係啊，呢個係佢兩個感覺嚟㗎。哇！佢竟然唔暗㗎喎。係啊，唔知點解我 feel 到你中意呢個多啲。呢個即係頭先呢一個咯，佢標榜要燒烤 BBQ 用，佢應該實啲嘅。我中意嗰個磨牙嗰個。即係呢個靚到傻，一人試埋呢個先，唔知 work 唔 work？赤菇你有冇影到啊？我已經食晒。而家爭蝦，話説嗰個和牛已經迅速 KO 咗。你話和牛係一定係最正啦，冇得鬥氣㗎。跟住你係中意呢個咩谷子牛多過呢一個，我就中意呢一個多過呢一個。呢個個牛味重啲，但係我中意呢個個汁味多。突然間又轉咗新煮法。大家有冇睇過上次和牛拉麵啊？即係和牛杯麵。不過今次呢啲唔係和牛。谷子牛泡麵，好香喎聞到。食得太多，即係咪有時咩食得太多好嘢，都要整啲呢啲公仔麵壓下。頭先呢度成烹肉都唔知點部署，哇！攞呢啲牛嚟喺度殺公仔麵，勁傻！妹仔大過主人婆，呢個麵應該好正。咁跟住咧入到嚟呢度就係呢張床啊！我想講呢張床咧真係，我諗去咗咁多次旅行啫，呢張床係最舒服。個床褥同個枕頭都係正嘢嘅。即係佢真係人瞓嘅床褥咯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酒店有啲咧係凹到咧，好似你個人窩咗落去，跌咗落去咁。跟住有啲咧又好硬，呢個係真係軟硬適中。呢部電視啦，冇開過嘅，跟住上出台啦。然後最正咧，佢有個呢個衣帽間，一係有門嘅喎，都係閂埋啊。但係我好似都冇閂。一定係比日本酒店大好多㗎啦呢度。係啊。仲有露台其實冇出過去，不如出下去。我都幾嘈，幾有趣。我哋都係做翻城市人翻嚟，鎖翻先。不過佢呢個窗簾就會流光，搞到我想講4點幾就天光。就算咁樣咧，佢都流光。4點幾話成天光。呢個張好 decent 嘅台，我覺得呢個成個環境都好靚，佢嘅裝修設計都係有用心，同埋都多凳，不過就係遠咯，離地鐵站係好遠咯，其實都唔係好遠啫。10分鐘其實遠。拜拜，拜拜。你向左推啊！哇，有個蚊。